按到下邊嘅時候，咁當然即係有反應啦，即係我都有嗌出聲。咁跟住佢見到你咁 enjoy，跟住又可能好 high 嘅時候，佢就會問你想唔想做啊？歡迎收睇港男港女，我係 Hanky 生。Hi，我係 Amber。有冇試過男技師幫你按摩？講真，有啊。喂，會唔會有 feel 咧？作為女士，我唔中意咯。吓？咁就試過大概2至3次左右啦。我覺得因為有一個啦係幫我按全身嘅，係我覺得佢隻手有啲味道咯。唔衛生啫。係啊，同埋喂，你真係有性別歧視？你覺得男人就唔衛生啫？唔係啊，佢真係有陣味啊！我覺得，可能男技師真係會比較冇咁細心咯。即係我唔可以話佢污穢，但係我覺得係叫冇咁細心咯。一個男人有臭啲隻手，咁你又覺得全部男人都係臭啲隻手？咁你按摩係咪要衛生先？你認唔認同啊？哦，OK，得冇問題。總之你對男士按摩嘅體驗就麻麻地。係咯。喂，撇除呢樣嘢，即係你會唔會有異性幫你按摩會有啲唔同嘅？男朋友可以咯。哦，好咯，我哋今集咧就請阿 Carmen 出嚟，佢按完之後真係有啲唔同。我哋要請 Carmen 出嚟，係啊，Carmen 聽到嘛？Carmen， Hello， 喺度。Carmen， 你係嗰次因乜嘢事去按摩啦？同埋點解會有啲新嘅體會、新嘅體驗呢？其實按摩我不嬲都有按開嘅，但係即係疫情嘅時候就冇去按啦。係過咗疫情之後，就即係通關之後啦，咁就有同啲朋友上去按。嗰次就同幾個朋友上去按摩，咁啱呢嗰個場唔夠女技師，冇辦法啦。咁就我是但啦咁樣咁，但係我推油喎咁樣。跟住佢話唔緊要啦，即係啲朋友都喺度，佢唔會做啲咩嘅咁樣。推油即係個背脊要露出嚟嘅，除咗係啊，要除咗。其實 suppose 係你要除晒上下都要除嘅。佢會有條紙底褲俾你着嘅。咁但係我嗰次就冇除下邊，我淨係除上邊咯，趴喺度咁樣樣咯，係啊。嗰次嘅感覺都幾好啊！冇諗過原來男人都可以咁溫柔。哇！咗你性別歧視啦，因為好多人咧調翻轉係中意男人隻手，因為隻手夠大啊。唔係，因為我始終結咗婚啊嘛，係咪先？咁避忌下，然後咧，咁嗰次有咩唔同咧？佢其實又冇話特別按我啲咩敏感部位嘅，咁但係。即係點都會揩到少少嘅，可能即係背脊嘅時候會掃到我少少側邊咁樣樣，咁我已經覺得個感覺係有啲唔同，即係自己可能會幻想一啲嘢咁咯，係啊。喂，背脊去到側邊都只不過你係即係譬如話雞翼骨側跟少少或者胳肋底骨落少少嘅啫噃，哇！你已經幻想到嘢啦。咁犀利，因為可能我都同我老公即係結婚太耐，咁又冇乜親密嘅行為，咁所以係咯，就會特別諗多咗。同老公冇親密行為咗幾耐啊？呢件事4-5年，係啊，都唔短時間咯。之前有都係可能1個月1-2次咁樣樣。主要嘅原因係因為咩咧？忙啦，冇咗熱情啦，同埋佢係一個比較踢一踢先有喐嗰啲咧。咁樣嘅，即係你嗰次俾男技師按完之後有特別感覺，其實你覺得都同你丈夫嘅關係有關嘅咧？係啊，因為如果我自己嗰方面嘅生活係滿意嘅話，咁我諗唔會有呢啲感覺，甚至乎我可能會拒絕唔俾男人按。嗰次係其實個心有啲想諗住試下咁樣，係啊，跟住咁當時冇諗其他嘢嘅，其實淨係諗住我加佢微信，咁可能下次嚟搵佢之前可以睇下佢得唔得閒，即係啦咁樣樣。咁跟住就有 keep 住係每日都有傾偈咯，係啊。每日傾偈，傾嘅內容係咩啊？
開頭係好正常嘅，即係可能講下生活上嘅嘢啊咁樣樣，即係瞓覺之前一定會講晚安啊咁，即係呢啲咯。後來就有啲曖昧咯，即係可能會嗌得親密啲啊，嗌你親愛的啊咁樣，即係嗰啲咯，係啊。哦，嗰個技師大概年齡係細我10年，咁佢都係結咗婚嘅，咁但係佢老婆唔係同佢一齊喺深圳。佢有問我幾時再上去，跟住我話我啲朋友都唔得閒，跟住佢話咁你一個都可以過嚟揾我咁，係啊。咁後尾我就真係一個人過咗去揾佢。哇！你先，你去佢鋪頭揾佢啊，即係佢個公司揾佢啊，定係你私下揾佢啊？佢請假出嚟陪我。哇！迅速發展，第二次見面已經係單獨啦。係啦，當時都冇諗過乜嘢嘅，即係諗住食餐飯啊，睇下戲啊，但係去到好順其自然咁就去咗酒店咯。吓，即係咁呢個係第幾次見面去酒店啊？第3次咯。我冇諗過咁發展得咁快，同埋我冇諗過咁快就突然間去咗呢一個酒店嘅。係啊，我以為前面可能仲有啲劇情嘅，哇，發展得咁快嘅突然間，即係大家都係有嗰樣需要，係啊，咁又有 feel 咁，咪咩咯？咁我又唔係同佢做人世認真。即係所以你唔係太認真，即係大家出嚟逢場作戲咁樣係嘛？即係可以咁講，喜歡咪入房搞一搞，唔喜歡就食餐飯都會中意。咁你而家係沉咗船啊？你覺得？當時有沉船嘅，而家冇啦，分咗手噶啦呢個。呢個分咗手，即係轉第二個。哇，好精彩啊，卡文你！哇，你越講越多嘢噶嘛，越挖越多係嘛？如果一層剝一層，好似洋葱咁種咁樣，仲有嘢喎裏面。越挖又越新鮮。點解分手？因為佢始終都係做按摩噶嘛，介意佢喺同我咁樣做嘅同時，會唔會同其他人都會咁樣做咧？你咪黐線噶，卡文！你頭先話大家逢場作戲，咪啱啊，入房唔啱啊算數。你又咁介意人哋對你係咪專一？唔係，因為你沉咗船就自然就會諗多咗啦。初嘅時候就梗係冇問題啦，係咪先？哦，咁嘅。係啊，咁同埋加上每次上去都係我俾錢咁。哦，即係所有開支，所有嘅費用都係我俾。哇，去酒店都係你嘅，包括酒店啊，包括成係啊。哦。嗱咁樣，但係咁樣講，即係 to be honest，你應該作為香港人你自己知啦，即係大家收入爭好遠嘅。我明啊，我當初都係咁諗，即係覺得咁我有我俾冇問題嘅，咁但係有一次嗰個行為令到我覺得好似係利用你。係啦，即係譬如平時喺酒店佢幫我按摩，咁我都會另外俾翻錢佢嘅，即係按摩嗰一 part，當佢真係有出過力，係啦，佢放假咁樣都冇收入啦，係咪先？咁有一次我就專登試下，即係扮下唔記得咗俾錢佢，睇下佢有咩反應啦。跟住佢就喺傾偈嘅時候就話你好似有啲嘢唔記得咗嚇咩啊？即係扮傻啦咁樣。跟住佢就話你諗啊咁樣。跟住我係咪我未俾按摩錢你啊？跟住佢話係你按摩係應該俾錢嘅點。跟住我就話原來你同我一齊都係為咗呢樣嘢。跟住佢就調翻轉頭去發翻我脾氣啦，即係佢覺得咁你按摩俾錢係應該噶嘛，咁去到後期咁我覺得唔開心，咁咪分開咯，係啊，即係我冇繼續揾佢啦，當然佢又繼續揾我嘅，係啊。下次如果你真係同佢再聯絡嘅時候咧，你又同佢講，我都提供咗性服務俾你，你應該都俾翻3000蚊我，阿姐我啊唔平噶咁樣咯，你都真係做咗呢 part 服務啊嘛，咁我哋應該收翻呢一 part 嘅錢啦。但係仲有一件事係令到我下定決心同佢分開嘅，就係同我講話自己唔舒服，整親條腰，跟住我就係話我使唔使，即係你翻唔到工，我使唔使過去陪下你啊？點啊？但係佢又拒絕喎，佢話唔想俾我見到佢
即係咁頹個樣啊，但係我就有啲懷疑佢係我話翻唔到工咯，咁我就打電話去佢做嘢嗰度，即係問佢老細佢有冇翻工啊咁樣，但係原來佢係有翻工咯，係啊，真係呃你。OK，我覺得係咁嘅。我以前都細個嗰陣時都遇過內地深圳嘅女仔嘅，佢哋個態度同我哋嘅 expectation 有啲唔同嘅，即係同我哋所期望有啲唔同嘅。佢哋真係要揾錢，佢哋揾錢好緊要，佢哋要寄翻屋企噶嘛。成件事咁實際嘅你，即係我都 feel 到噶，一模一樣噶。其實阿卡文頭先講嗰啲對白咧，我都講咗90%噶。你咪同我即係因為錢先至同我見面嘅咋，阿姐你，我覺得唔係全心去鋪排一個局要你踩入去，而係佢哋個 concept 唔同啊。我 exactly 我都試過即係嗰個女仔啦。咁我嗰時都細啦，我又唔識嘢。而家我絕對唔會做呢咁嘅事。我就話：哎呀，乜日日都見你唔到嘅，日日約你都唔得嘅咁樣。跟住佢又我又要請假。咁我好啦，我貼你人工啊，同佢今日一模一樣。咁好啊你，我係佢唔珍惜我，但係後尾我同我分手嘅原因都佢嫌太少係嘛？都有啲似嘅，即係哇！我成件事好似係好金錢嘅關係咯。好啦，嗱，講翻卡文啦，你自從嗰次按摩之後咧，你 WhatsApp 同我講你都愛上咗呢一份感覺咧，點樣做咧？因為冇同佢分開咗之後啦，好似有啲失落。又唔係話失戀嗰種嘅，但係即係你試過咗之後就原來都幾開心喎。咁我就上網揾一啲按摩師可以上門按摩嘅，但係唔係香港，都係深圳。就喺小紅書度見到有片係個按摩師嚟嘅，咁佢就話佢可以上門按摩啊咁樣樣。咁我膽粗粗咁試下諮詢佢啦咁樣樣，跟住就加咗佢微信。咁跟住喺微信度傾。即係簡單咁傾下啦，即係問下佢收費啊啲嘢，即係我都諗咗半個月先夠膽約佢。約個按摩師啫，約佢出嚟做按摩啊，唔係出去食飯噶嘛？係純粹按摩，係啦，因為我未試過即係咁樣出去按摩啦，因為之前嗰個都係成班朋友咁，即係見到真人咁噶嘛，但係呢個係冇見過真人就約佢上酒店按摩，咁都驚驚地。去酒店噶，咁大成本噶，覺得好危險喎。係啊，都驚噶。咁大間酒店係我自己 book 嘅，咁只不過我 book 咗酒店之後，我約佢幾多點上嚟咁樣樣。咁嗰個都幾靚仔嘅。後生過我廿幾年嗰個嘅。我細你20幾年添，哇！爭好遠。哇！咁你俾錢就梗係揾個好啲噶啦，係咪先？係揾小鮮肉，然後咧，佢着晒恤衫啊，但係你都睇到佢個胸肌係係啊。咁跟住就我問佢我使唔使我沖涼先，因為 suppose 我係推油啊嘛，推油我係要沖咗涼先至推咁樣。佢話你中意推完之後沖都得嘅。喺微信傾嘅時候咧，因為佢按摩嗰度個收費寫得好清楚，咁另外下邊有啲細細行嘅字就係另加嘅服務。即係嗰啲嘢啦。唔知啊。係啦，有樣叫做咩私密按摩，係啦。如果嗰樣咧，就要另外加200蚊咁。你好熟咁啊！你點晒頭 Amber 即係會等同男人揼斜骨咁啫嘛。其實我都想揾香港，但係我覺得香港會好貴咯。會啊，係啊。咦，你又識喎？可能冇咁靚仔添。你又熟喎 Amber。唔係，即係我 Amber 真係見多識廣啦，乜嘢都知，乜嘢都試過。聽得多。頭先我見你嘅眼神係見得多。佢後加服務除咗有私密按摩之外啦，另外仲有個叫做咩體推啊？只要咪即係深圳嗰啲波推，有冇聽過波推啊？咁男仔你一定要操到個胸好勁，你先會有。咁理論上有翻咁上下身形，同埋即係嗰個最重要嘅意思就係我身體掂身體啊嘛。咁嗰次第一次我有試到私密按摩嘅。
即係按私處啊咁樣。點啊？係咯，喂，呢個我唔感識。覺點啊？你覺得？係首先講下步驟係點樣先。唔係都係除晒咁樣趴喺度咯，係真係除晒嘅，係底褲都除埋。我會除咗，跟住遮住條毛巾咁樣樣，跟住趴喺度，佢先至攞開條毛巾咁咯。咁佢哋會帶呢個咩一次性嘅床單，即係鋪喺張床度咁樣樣，都好乾淨衛生嘅，係啦。跟住即係正常咁樣按摩推油咯。咁係去到推完背脊翻身嘅時候，咁咪即係按胸嘅時候開始，即係你會個感覺係唔同咗。按胸嘅時候，佢哋應該就冇內衣褲噶嘛，係咪？冇噶，係啊。咁所以即係你調翻轉嗰先已經睇晒噶啦，啊，即係個男性。係啊，跟住按到下邊嘅時候，咁當然即係有反應啦。咁跟住即係我都有嗌出聲。咁跟住佢見到你咁 enjoy，跟住又可能好 high 嘅時候，佢就會問你想唔想做啊咁樣。哇！使唔使加錢噶？係咯，我都想問呢個問題。好實際。要啊。哇，咁你有冇加到啊？加啦，我睇佢嘅衰樣。你冇啊？哎呀，我以為你加硬添。第一次冇。第一次咋？我真係八卦，好衰格，我都知我呢個問題。你有冇真係掂人哋？我冇啊，冇。哇，咁乖嘅。第一次冇。哦，又係第一次。因為未熟啊，我未熟哇，第二次，因為始終都有啲尷尬嘅。佢按我下邊嘅時候，雖然我又嗌出聲啦，咁但係我都有搵個枕頭，即係遮住自己個樣。好啦，呢個係第一次，咁即係第二次你又唔同嘅行為咯，Carmen。咁第二次就即係都係做翻同樣嘅嘢啦。咁但係我係有俾多咗錢出嚟啊。唔係嗰次我係要求佢陪我過夜。哇！我想問點解你可以成日喺出邊過夜，但係你老公係完全冇發覺噶？呢個咪就係我哋婚姻嘅問題咯。哦，即係唔係咁 care 你？因為佢係咪屋企？係啊，吓係啊。哦，咁真係有啲問題。佢亦都唔會問我去咗邊。我曾經都問過佢，喂，我半夜3更唔翻嚟，你唔擔心嘅咩？佢有咩擔心啫？咁大個人。向好嗰方面睇就係佢對我100%信任，佢對我好有信心。但係喺女人嘅角度會覺得你唔緊張我咯。係啊，好似可有可無咁咯，即係係啊。好，咁我哋再講翻你第二次再約係咪同一個技師啊？同一個技師係啊。今次好重金禮聘，1000蚊包晒所有嘅服務。哇，包晒喎！仲可以最少2次。哦，佢計 Q 數嘅。係啊。哦，過夜佢話最少2次咯。佢話你想多一次都得嘅。呢個市場有得做啊 ，Hanky。轉行啊，唔撈 YouTube 啊，頂你係嘛？Hanky 散都收1200啦，我多少少。我港幣，你諗諗，Hanky 散你 O 唔 OK？你得唔得得落？佢可能唔會選擇。各位 Hanky 散行開啦，哎呀，唔好阻住阿姐搵食啊！喂，咁。喂，1000蚊講真係好平，好平喎，全晚。係啊，夜晚可能10點後咯，係啊，因為佢係即係自己做接生意噶嘛，咁佢都唔想咁早就過嚟陪我，咁可能突然間有生意，咁佢咪冇咗單生意咯咁樣。咁通常我約佢如果過夜嘅話，就一定係夜晚10點係啦。但係而家就見少咗咯，可能即係1個月上去1次。咁但係我係而家就唔係去酒店咯，係佢屋企。哦，慳翻 close 咗咯。係。橫掂都要去酒店，走咗趯做乜啫？唉，你唔使出門啦，我去你度啦。好似朋友咁嘅關係咯。我去到係會即係好自然咁樣就去沖涼啊，跟住半夜佢會落街買宵夜俾我食啊咁樣。哦，哇，咁 close。咁佢都幾好。係啊，佢幾好噶，幾好仔咯，我覺得。佢好細個，20幾歲就結咗婚，有個小朋友。咁但係就離咗婚嘅。佢小朋友就跟佢父母住，咁佢自己一個人就喺深圳做按摩呢樣嘢，都做咗好多年噶啦，係啊咁樣。點解我會中意同佢咁耐咧？因為我覺得佢係好均真，佢唔會
我錢咯，甚至乎我有時按摩，即係按摩就一定係俾錢噶啦，咁佢會請我食飯啊，會即係譬如我話我想食咩，佢都會去買俾我啊。香港人就係咁咯，即係其實你對我好似我對你好，即係香港人就覺得使錢唔緊要，但係你對我好就得咯。係啊，其實佢只係一餐飯嘅價錢，佢已經覺得其實你都唔係話咁斤斤計較啊，一毛不拔啊。係啊，你都會請我食飯。其實卡文就好舒服㗎啦。我可能去佢度之前，我會同佢講我想食咩啊，你買俾我啊咁樣，佢都唔會問我收翻錢，即係大家都知道我哋唔會對方沉船咯。咁點解咧？哇！佢細我20幾年喎，差唔多做得我個仔啦。咁你擔唔擔心佢會沉你船啊？我唔會啊，我揾佢嘅時候，佢唔會主動揾我㗎。佢分得好清楚㗎，係啊呢樣嘢。同埋佢成日都講，即係你出嚟開心就得啦，唔好擺咁多感情落去啊，點啊呢啲咁嘅嘢。即係我有好多嘢我都會同佢講，同埋佢同我做嘅時候咧，佢都唔會錫我咯，即係我哋唔會 kiss 㗎。哦，咁㗎？因為 kiss 就代表咗即係有情感交流啦。好似係啊，因為好似話個嘴咧係好多神經㗎。哦，係啊。你下睇到好多神經㗎啦，你黐孖筋嘅你多餘。不過真係我同個感覺係唔同，你唔中意嗰個人，你都唔會錫。係我都明嘅，係啊 ，kiss 真係要有情感交流嘅，我講笑啫。咁人哋年輕力壯啦，又小鮮肉啦，係咪做起嚟特別有幹勁，令你即係好滿意啦？吓，勁好多。同之前嗰個，我老公更加唔使比啊！你老公嘅地位已經係去到，所以有個理論，有個比較，唔知有冇聽過？就係年長嘅男人其實應該配年輕嘅女仔，年長嘅女人應該配年輕嘅男人。你有冇聽過 Amber？ 係啊，我有聽過呢樣嘢。今日第一日聽。道理好簡單㗎咋，年長嘅男人其實無非想要年輕嘅肉體嘅啫嘛，但係佢即係細個太年輕嘅男仔咧，俾唔到好多安全感啦、經濟基礎啦。咁但係女仔好中意，好需要呢樣嘢啊嘛。屌你都實得18、22一個月揾得個6000蚊咁，我跟你咪好驚。但係反而年長嘅男人可以好俾到呢一種嘅關懷啦、溫柔啦、經濟基礎啦。男仔咧18歲咪好，一嚟到我細個都係嘅，唔會理女仔，即係性愛嘅時候唔會理女仔感受啊，一嘢懟入去乜 Q 都唔理噶嘛。但係年長你笑我真係知啦，咁卡文都好明噶啦。但係反而年長嘅男人會好識得去幫你撫摸啊，點樣愛護你啊，即係反而調翻轉係嘛？係啊，即係我哋細個嘅時候，你就要揾啲年長嘅人，係啊，跟住到你差唔多開始年長又揾翻啲年輕嘅，我覺得係噶，即係因為女人咧，尤其是華人社會咧，女性咧係好遲先至會對性咧解放啊。成熟嘅女人開始玩到熟，好似卡文咁樣吓，應該都玩到好熟啦。咁啊更加去解放，其實仲滿足，即享受係啦咁咯。係啊，咁所以話卡文俾你揾到個後生仔如魚得水啦，但係都有啲悶開始。其實喺同佢嘅時候，我都有揾過第二個嘅，同我第一個一樣，係好似情侶關係咁樣樣。哦，哇！呢啲小心啲喎，卡文。佢幾多歲啊？佢會唔會呃鬼嚟噶？幾多歲啊？佢都係30幾歲咯，反而呢個冇呃錢嘅成分咯，係啊，即係冇。同埋呢個真係會每一次我過去，佢係真係請假陪足我1日咁樣。哦，咁好。咁當然嘅使費全部都係我俾嘅，係啊。好啦，咁啊多謝 Carmen 你嘅即係咁多呢啲按摩嘅故事，精彩嘅故事啊！咁樣就令人大開眼界。其實我想喺香港揾咧，不過揾唔到。係，我可以介紹 Hanky 俾你。我個網站未開啫。唔使啦，佢嫌棄我。我想係，我想揾啲係即係唔出名嘅，冇人識嘅 ，OK 嘅。哦，你太出名啦！竟然，唉，即係我唔啱，得。咁啊，臨收線前，即係可能即係問一問一個負面少少嘅問題，你有冇即係一種，哎呀，雖然我老公唔係好想搞啫，咁唉，但係即係始終都瞞住我老公啲嘢，會唔會有啲罪惡感啊、內疚啊、唔開心啊等等咧？開頭有嘅，第一次嘅時候有嘅，係，但係發覺咧，反而有咗之後咧，
我同佢關係好重，點解嘅？因為我不被滿足嗰樣嘢，有人滿足咗我，係咁我對佢嘅態度就好咗啦。即係態度就好咗。哦，佢亦都覺得我善解人意咗，但係我都有諗過，即係如果有一日你老公發覺咗，咁會點咧？其實行得呢一步，我都預咗嗰個後果，我係可以接受到嘅，我先去做。OK，係啦，好，呢個好緊要咁吓，亦都係我想講嘅嘢。好啊，咁啊，多謝你，Carmen。咁我哋下次再約你咧，講下你啲後續嗰啲故事，仲有咁多嘢，哇！你嘅衰女包收埋咁多古仔啊！好，我下次再約你好冇？好啊，好啊，好啊，好，多謝你，生活愉快，拜拜。拜拜。我覺得好神奇，我又冇覺得佢唔啱喎，可能因為佢好大方，好即係同埋佢最後亦都表達咗，其實佢都預咗承受呢個後果，係佢覺得自己係冇問題嘅。咁我覺得 OK 咯，咁你接受咗，咁咪冇問題咯，係啊，我又未結婚，所以我都唔能夠話100%有問題咯，係啦，可能到我嘅自己嘅時候都係。我明你意思嘅，其實我都想講，即係好多時我哋觀眾留言啦，哎呀呢啲咁嘅賤女人啊，你啊邊個 ABC 咁搞錯咁樣啊，咁啊你啊唔中意老公啊，你同佢離婚啦咁樣，我覺得就好多嘢咧，你留言嗰陣時咧冷靜少少，諗多10秒鐘，尤其是鬧人之前諗多10秒鐘，係咪真係咁簡單？好多時觀眾佢講出嚟嗰啲 solution 咧，係叫做一刀切啊，因為佢未經歷過，就係未經歷過，同埋好多人唔能夠切換自己代入呢一個角色嘅。你諗下點解咁多人佢都會咁樣有咁嘅選擇咧？提出呢樣嘢唔係為 Carmen 去辯護，而係我哋想觀眾去睇完呢個故事，聽完呢個故事之後，去反思下自己，其實事情係咪真係咁簡單？做人係咪真係非黑即白？所有 solution 係咪真係可以一刀切一切就解決到所有問題咧？咁啊點啊？使唔需要問 Carmen 攞個小紅書啊？我唔使，不過我覺得你同 Carmen 都幾夾啊。其實我覺得應該要向 Carmen 介紹你咯。其實佢睇唔起我啊，佢話唔使我。咁你唔撈 YouTube 咯，你直接私信佢啦。係咯。好啦 ，Carmen 有需要先揾我啦。好啦。咁啊，今集多謝 Carmen，亦都即係佢分享咗啲真係好實際嘅，好多人都會面對接觸嘅一啲事情 circumstances 啦。咁啊，多謝佢，咁啊，多謝 Amber 啦。好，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以上嘅節目係經過刪剪嘅，如果大家想睇足本版嘅話咧，咁就要快啲加入會員啦。加入會員之後，仲可以加入我哋嘅 TG Group，裏面有2000個朋友仔同你一齊傾偈，仲有分享過故事嘅主人翁都喺裏面噶。哇，咁而家快啲撳訂閱同埋加入會員啦！